哎呀，唔係啊，你做嘢啦。唉，唔理啦。唔知咧，大家仲記唔記得1個月之前咧，我哋就同大家介紹過呢一款由科大研發嘅全 AI 沙盒遊戲。嗰陣咧，我哋仲話睇下佢可唔可以成為頭50位有錢嘅玩家，可以直接咁樣同大家講，佢失敗咗噶啦。我哋呢個月咧，對於佢都係處於一個放養嘅狀態，俾佢自由發揮。不過咧，佢真係太自由啦。起初咧，佢都仲係正常發展，讀下書、揾工、升職，仲好有上進心，想做公司 CEO。但唔知咧係咪俾人拒絕得太多次啦，打擊到佢居然轉咗行去做廚師啊！咁雖然咧做廚師嘅人工比起做 OL 多100蚊，但當初俾咗咁多錢讀書，又距離 CEO 只係差一步，都認真唔抵啊！所以我哋咧都親口叫佢轉行，但佢都仲係話要研究新食譜，完全冇心工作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說服佢開半導體工廠，諗住咧佢可以做下一個黃仁勳啦。但好明顯咧，佢係完全唔受我哋控制噶，堅持繼續做 Gordon Ramsay。去到後面，我哋咧都係放棄啦，俾佢放飛自我，想做咩就做咩啦。但最搞笑嘅係，當我哋偷偷地睇囡囡嘅聊天記錄，居然俾我哋發現佢偷偷地同多人發展關係。對方仲話咧要帶阿女去啲私密啲嘅地方再傾下偈啊！啲對話認真搞笑，睇嚟我哋嘅 AI 咧都真係好有主見啊！你又覺得我哋應該要俾佢繼續自由發展，定係你都係覺得 AI 係要管嘅咧？